各位熱愛紙幣收藏嘅朋友，大家好。啱過去嗰個星期呢，我就拍咗輯香港渣打銀行嘅麒麟100蚊印刷廠嘅試帽票設計試帽設計票，咁啊大受歡迎啊！咁啊激起咗我嘅呢個非常之嘅熱情啊！即係對於呢啲嘢分享嘅熱情。咁過去一年好忙啊，好忙就成9個月啊，差唔多9個月冇更新視頻，咁啊對唔住各位。但係咧呢9個月咧，雖然就好忙，但係越忙咧就越有衝動買嘢啊！周圍啲網站啊，周圍拍賣行啊，不停咁買。你越忙越想有，即係越有購買慾。咁啊買嚟買去越買越多。咁而家我自己個收藏愛好咧，因為冇時間啦，冇得研究深入去搞一啲嘢。我變咗玩，總之全世界嘅銀紙，我見到靚啊，有代表性啊，喺嗰個地方嘅一啲標誌性嘅圖案嗰啲咧，就好中意買。咁買世界銀紙咧，有啲咩好處同埋壞處咧？壞處就係真係太多啊！你買到手忙腳亂，越買越亂嚇，都唔知買咩好。但係我因為而家集中咧，就係買嗰啲有代表性圖案，即係你一睇嘅圖案咧，已經差唔多知係咩國家，同埋好常見嘅一啲好靚好標誌嘅有標誌性嘅一啲圖案嘅紙幣啦。咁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可買可唔買嘅時候咧，你揀嗰啲因為全世界都有經濟起起落落，揀啲跌得多嘅國家嘅銀紙嚟買。咁佢總有起落㗎，咁你不停咁買，咁佢低嘅時候你買，咁變咗高嘅時候，好似最近呢幾年咧就之前就係越南啊、印尼嗰啲升得好犀利啦，咁啊仲有馬來西亞、海峽殖民地嗰啲升得好犀利，咁呢幾年就回落嘅。咁啊而家變咗嗰啲以前好冷門，譬如菲律賓啊，甚至南美洲好多國家嘅紙幣咧，係升得好犀利㗎呢2年。即係我因為 keep 住呢幾年喺度睇咧，即係周圍買咧，咁我又發覺到呢個趨勢。如果你唔跟開，除非你就係玩嗰個國家，如果你唔跟開咧，你其實你就唔知道嗰啲嘢係升得好犀利嘅。咁啊呢個好處就係變咗你平嘅時候，你咪買嗰個國家嘅嘢咧。咁最近就係即係呢幾年其實澳門嘅紙幣咧就好低迷。澳門紙一向以來咧，佢所謂葡萄牙屬地啊，咁葡萄牙屬地嘅銀紙嘅圖案其實都好相似嘅。咁澳門當然有啲別樹一幟啦。咁佢而家最近呢排回歸咗中國之後咧，咁佢有自己中國銀行嘅特色啦。咁但係以前大西洋銀行早期紙咧，其實都各個葡屬國家都幾似咁啊，好靚嘅，以前都幾受歡迎嘅。咁反而呢幾年咧好冷落，佢發行量又少，所以傳世量一定少嘅。但係相對嚟講咧，佢玩嘅人都少啊，所以1-2個強勁嘅玩家咧，完全撐唔起呢個市場。咁呢幾年嘅澳門紙低迷，造就咗我可以周圍買執啲平嘢啦。當然佢就唔係話好平，但係就相對高峰期咧，其實都跌咗好多噶啦。咁啊抵買啦，起碼你就買落去冇咁赤啦。咁同埋澳門紙咧，真係其實真係好少嘅。你買下買下咧，個市場冇咧，佢自然又會升。咁啊升咗，你咪可以到時調劑下咯，買重複咗嗰啲攞出去賣啊。甚至你成個系列都唔玩啦，因為升太多。咁菲律賓咧嗰啲貴嘢，我而家都唔玩嘅，陸陸續續都出嘅啦，升好多，有啲升甚至係講緊幾十倍嘅。咁啊玩咗5-6年，咁啊升好多，咁10幾倍賣啦嚇。咁啊好啦，言歸正傳啦，講咗咁多廢話。咁上次咧就嗰張麒麟嗰張試帽票咧，設計師印刷廠冇辦咧，咁啊好多人就唔識嘅，咁佢哋當一般嘅樣票。咁樣票有時比流通票咧仲要平嘅，即係如果張流通票好貴咧，好多時樣票咧就仲平啲嘅。咁但係設計師嘅帽版，即係印刷廠呢個試帽咧，其實就係張都係全世唯一孤品嘅。咁好多人唔識，有時你就會執到啲平嘢。好似我哋呢一張咧，今日要介紹第一張咧就係澳門嘅傳教士1968年嘅5蚊。咁呢張咧就係又係叫 printer model printers 嘅 model， 就係印刷廠嘅帽版，又係咁嘅畫嘅部分，有啲咧就黐上去嘅個圖案，或者呢個號碼咧就黐上去嘅。大西洋銀行啲字樣一黐上去嘅，因為佢啲圖案有啲固定咗，佢印出嚟咧。咁有啲圖案細緻啲嘅就畫上去嘅，咁啊簽名咧就黐上去嘅。咁呢啲帽版咧張都係孤品嚟嘅，佢黐個簽名咧唔同嘅版就唔同簽名咁樣。咁啊全部單面啦嚇。咁佢呢度寫 previously mounted， 即係以前就因為黐喺張檔案度嘅，黐喺檔案度咧，咁佢會有啲膠水漬啊，咁攞出嚟佢
評分通常都評唔到好高分嘅，甚至有個 NET 喺度，即係話有後邊有啲解釋點解佢會比較差咁個背面都係嘅previously mined，但係呢一個評語咧其實就好中性嘅，即係佢之前已經係咁嘅出廠即係你浸佢出嚟嘅狀態係咁，佢就係咁嘅，你冇得話靚嘅。但係64分應該都係好好噶啦即係因為呢啲嘢唔係使用噶嘛，檔案嚟噶嘛。咁全世界得一張嘅啫，咁因為喺香港咧冇人識咁於是我買翻嚟咧，真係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白菜價，平到唔信，都唔好意思講出嚟啦咁呢啲如果按正常喺香港咧就6位數嘅，即係10萬8萬一張嘅。咁你甚至澳門我當佢平都平一半嘅啫咁但係好平，咁非常之開心。收藏有呢樣嘢好啦，咁你有時根據你自己嘅認知去買到啲好平嘅嘢。當然啦，你覺得平，你去賣翻出去唔一定賣到你自己心目中嘅價嘅，可能都係平賣翻出去嘅。但係你自己心目中咧嗰個價咧，譬如你諗住5萬，咁你2萬買到咧，你係覺得自己賺咗3萬噶啦，非常之開心嘅。咁呢張就係咁樣。咁呢一隻版咧，呢隻5蚊就係咁嘅，正常票就係咁嘅，咁簽名唔同啦。咁呢啲好多時就好多版嘅簽名嘅，換下啲銀行行長經理咁就會有唔同嘅簽名。咁呢張係正常票。咁呢張咧又係另一種樣票啦，呢種叫試色票 （Color Trial）。試色票係樣票裏邊非常之好嘅一個品種嚟嘅。咁試各種顏色，睇下邊一種適合印刷。有啲譬如啲顏色唔啱嘅，佢就換翻。呢個就係試色嘅黑黑地。最後咧採用咧就啡色呢個行用票試色票係好好嘅，我非常之中意試色票嘅。呢張就係10蚊啦，10蚊嘅樣票。咁呢一版嘅10蚊咧都好多簽名嘅，咁我唔同或者同我都會買㗎啦。買完之後睇下如果唔同咪可以湊成一對咯。唔同嘅簽名嘅。咁目錄裏邊都好清晰㗎啦，分晒好多種簽名，有啲甚至一版咧有10幾種簽名嘅。咁呢張咧就最高面額嘅500蚊。咁呢個500蚊咧就分咗1963年版同埋1979年版嘅。咁呢個1963年版啦，500蚊就簽名唔同嘅。咁可以好多種品種儲啦。咁佢嘅樣票咧都係唔同簽名都好多種嘅。咁呢張就重複咗啦，有時買重複買，平我就買㗎啦。呢張樣票有咩唔同咧？佢就個窿就打呢度，呢個窿就打呢度。咁佢話冇樣票，即係葡文嘅 specimen 呢個字樣喺度嘅。呢個就冇呢個字樣嘅。咁簽名咧就一樣嘅，呢兩張簽名，但係唔同嘅樣票咯。咁但係佢個pick 個 number 咧，即係呢個目錄號咧，都係叫 52S 嘅。所以其實佢好多張都 52S， 但係一個 52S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版別嘅。所以其實你睇嗰個 PMG 嘅數量統計咧，其實都唔一定準確嘅。可能嗰張嘢唔同嘅版別咧，得1張2張嘅啫。咁呢啲就要根據你經驗去玩啦。咁呢張又係唔同簽名嚟嘅，好開心。我最中意買高面額㗎，高面額嘅票係相對嚟講係多人玩啲，多人中意啲，我特別中意。呢張同樣簽名重複咗啦，買到重複晒。呢張又唔同啊，呢個鬼5馬6嘅呢個簽名。呢個簽名又唔同啦，左邊咧就一樣嘅，右邊又唔同。但係呢張係79年嘅，1979年版咁前面嗰啲係1963年啦，1963年。咁最後呢張咧壓軸戲啦，好犀利嘅，就係 Color Trial。咁用隻藍色嘅試印，非常之靚啊！你對比一下綠色嘅。正常發行嘅顏色就係綠色，咁呢張就藍色嘅。咁佢呢個就冇寫年份嘅，咁就係1963年嗰隻版嚟嘅。咁我揾隻1963年嚟對下綠色嘅1963年藍色嘅，咁冇寫年份嘅，個年份應該喺呢個位置嘅1963年呢個位置嘅。佢呢張咧就冇年份，就藍色試印票。試色票係最好嘅嘢嚟嘅。咁今日趕時間睇住咁多先。咁分享我呢幾年嚟買翻嚟嘅嘢都好多嘢講啦。咁到時準時更新啦。希望大家繼續關注、留意、留言、轉發點讚，多謝各位。